嚟到呢個東莞嘅謝江啊，去完個廁所，咁跟住咧就搭嗰個景區車上去入口啦。要買飛㗎？唔使，唔使買飛嘅，但係搭車要10蚊。搭車啦。10蚊一個。好，終於到咗呢個平山啊嘅入口啦。好啦，正式起步啦。好，先睇睇個地圖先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喺呢度，第2停車場。山頂呢就有2條路嘅，咁我哋等間我諗應該係行呢條路上去咯，呢個較近啦。咁啊上到山頂之後呢，可能就睇下會唔會喺呢邊落嚟啦，咁就唔使走回頭路啦。呢度個牌寫住120分鐘就到頂啦。依家石級都係好好行嘅。碧水搭潭，冇水嘅景點啊！碧水疊潭，可能要大水啲先靚。依家行緊嘅一條咧叫做五將軍寶道啊！五將軍寶道好寧靜，好舒服，仲有少咗啲喧嘩聲，真係唔錯。呢度有個舊式廁所，依家接返大路，側邊呢有個廁所。呢條路其實都幾乾淨，呢個人係咯，保養得幾好。私人補給站喺呢度，有行山者有嘢飲，又有啲石凳喺度。整體上呢，如果呢條主路呢行起上嚟真係好輕鬆。到現時為止，我都係飲過幾啖檸檬茶。今日嘅溫度其實都好適合行，唔算太熱。應該話呢邊俾太陽曬到嘅地方唔算太多。我从生下来，我到14岁，我每天都是爬山的。地圖。游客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延平山风景区欢迎您。本店今日年底大清仓，矿泉水8塊1瓶，15元2瓶。有個冷氣嘅蜜蜂啊！原來呢一邊係上白雲張嘅，頭先聽佢哋講。依家嗰度咧就係去銀屏咀啦。呢個小賣部隔離有隻狗啊，但係嗰隻狗好似冇反應咁樣。呢度有2條路，一條係行樓梯，一條係遠少少嘅斜路。阿咩真係犀利，竟然行樓梯上嚟。靚仔真係太勁。哦，呢個就係白雲張啦。
個人位高會坐住落，咁又係落啦。哇！對面嗰個就係銀平咀啊，好靚啊，好特別啊個山形。而家咧望到呢度就係白雲張啦。我喺銀平山嘅另一邊個山峰咧就望過去嘅。呢一個就係銀平山嗰個銀平咀啦，咁樣望過去好特別嘅，係就到噶啦。好廣闊喺呢度望出去。而家打卡，他還說要住。好出片啊！这里。妈的，真的是张口就骂人。看这里，第一个，然后我们这样跑。在不这儿，我给你照。哦，好帅！我有點腳抖。呢個位置係好熱門嘅打卡位，個個都喺度排隊影。山頂係好多人。打到微博。手機呢？封本第一封啊！銀平山898米。对呀，我也觉得他有必要。又開始。將來珠峰用時都搞，珠峰就搞嘢。呢度望翻去銀平咀啊，個山頂啊。好啦，依家咧嚟到呢個地方咧，就可以見到銀平咀同埋白雲張，一次過可以影到晒兩座山。呢座應該就係觀音山，即係水時見嗰個觀音山。樓梯太多啦，500米，好快到啦。好長嘅樓梯。行遠啦。10分鐘啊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好。坐翻車出去。好啦，3點42出翻嚟呢個我哋今日起步點嘅地方，咁就等緊車嚟接我哋啊，就去翻深圳蓮塘口岸。咁啊，今日其實都好輕鬆，就係好愉快嘅一天。有啲眼